Hello， 大家好，潮俊哥，今日同大家玩下呢一隻 Shure 嘅 S-Fit 真無線藍牙耳機。咁今次咧點解我會玩呢一部藍牙耳機咧？就係因為咧 Shure 呢個牌子咧前排咧就寄咗呢一部耳機俾我，就叫我試下佢哋隻耳機。咁我咧就收咗佢部耳機，但係就冇收錢嘅。咁啊純粹係一啲我自己嘅經驗同埋啲分享嚟嘅啫。咁好啦，事不宜遲啦，即刻講下呢部耳機先。今次呢一部耳機咧，主打咧就係運動同埋個佩戴舒適度。佢嘅防水防塵級別咧就係 IP67，咁所以咧你一般咧攞嚟做運動啊或者做游水嗰啲咧係完全冇問題嘅。而且咧佢今次咧就同 FreeBeats 合作推出咗一系列嘅耳液同埋耳膠，咁大家戴上去嗰陣時咧就更加穩定、更加舒服㗎啦。同埋今次 S-Fit 咧多咗個功能叫環境聲效。咩叫環境聲效咧？就即係當你平時戴緊部耳機嗰陣時，你開咗呢個功能之後咧，你都會聽到周遭環境嘅聲音嘅。咁呢一啲功能咧，通常咧都只會喺啲高階藍牙耳機度會出現嘅啫。但係今次咧係擺咗一部500零蚊嘅耳機度嘅，值得期待啊！咁首先咧，我哋就講下佢嘅音色先啦。咁好多人咧就覺得 Shure 嘅耳機呢個音色咧就個 bass 比較多少少嘅。咁但係咧今次咧我就覺得佢嘅 bass 咧就同價位嘅耳機其實嚟講就差唔多嘅。反而咧佢個人聲方面就比較好少少。咁所以如果大家聽 pop 嘢嘅話咧就幾啱嘅。但係如果大家成日通常都係聽啲rap 啊、hip hop 啊嗰啲咧，呢部耳機咧就未必啱你啦。然之後咧就講下佢個佩戴舒適度啦。咁今次咧 Shure 咧就同 FreeBeats 合作推出咗一系列嘅耳液同埋耳膠，咁啊令大家咧戴上去咧就更加舒適同埋更加貼耳嘅。我自己覺得咧佢今次嘅耳膠同耳液咧做得都幾好嘅，戴上去咧都非常之穩陣，完全冇跌嘅問題。但係咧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個隔音，我自己覺得就麻麻地啦，有進步嘅空間。然之後咧就講下佢個藍牙連結穩定性啦。今次 S-Fit 咧係用咗藍牙5.0嘅版本嘅，咁我專登咧就帶佢去旺角行咗幾個圈試下佢有冇斷線，結果咧係有少少斷線嘅，不過問題唔係好嚴重。如果500零蚊嘅耳機嚟講咧，收貨啦，算係咁啦。然之後咧就講下佢嘅睇片 delay 問題啦。咁呢一部耳機咧睇片 delay 嘅問題咧，其實都非常嚴重嘅。無論大家攞嚟睇片啊或者打機嘅話咧，基本上咧係有好大嘅 delay 嘅。咁樣如果所以大家成日睇片啊或者攞嚟打機用嘅話咧，呢部耳機咧就真係未必啱你啦。最後咧就講下佢嘅通話質素啦。今次呢一代咧通話質素咧係比我想象中好嘅，但係又未至於好好。咁我咧就喺個街度錄咗少少錄音俾大家聽下，咁大家睇下 O 唔 OK 啦。1 2 3 4，潮俊哥聽唔聽到？聽唔聽到？1 2 3 4，潮俊哥聽唔聽到？咁究竟呢部耳機我自己覺得值唔值得買呢？我覺得咧就視乎你係有啲咩需要啦。即係如果平時咧你係攞嚟行山啊做運動多嘅話咧，呢部耳機咧係 OK 嘅500零蚊。但係如果咧你哋主要咧係攞嚟聽歌啊或者傾電話咁樣咧，呢部耳機咧就未必啱你啦。同埋咧，我想講一講佢嗰個環境聲效模式嘅，就係咧個環境聲效模式咧開咗之後咧，成日咧都有啲沙沙聲嘅聲音，好似啲 white noise 嘅聲音咁樣嘅。咁就其實同埋個實用性又唔係好大啦。因為譬如我自己嘅習慣咧，就係譬如我要同人講嘢好啊成啊，我會自己主動拎開個耳機嘅。咁我咁諗法啦，如果攞啲錢擺落呢個技術擺落部耳機度咧，我與其咧不如將啲錢擺翻落個音質同埋嗰個通話質素嗰度會比較好少少。好啦，呢條片就到呢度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咧，就俾個 like 我，多謝晒，下次見，拜拜。